我係咪應該講嘢啦？而家拍緊㗎啦。我為咗班兄弟，我會跳一場求雨舞俾大家，希望聽日落大雨唔使操。呀！呢邊，你個女仔先啦喂。快啲啦，唔好嘥時間啦。哦，嘥晒你啲。唔緊要，今晚就 upload 㗎啦，放心。打嘢啦！打嘢咯！等陣先，阿嫂都喺度喎，阿嫂你可唔可以同我一齊？阿嫂又講兩句啊！阿嫂有咩感覺啊？有啲咁嘅男朋友？得啊，我以你為榮㗎啦。哇，以你為榮喎！我寧願跪落地下一下算。整10下時間。自己諗，自己諗。你自己諗啊，聽日邊一樣嘢？梗係。會唔會太耐咧？你哋咁樣好算？唔緊要㗎，為咗你再耐都得。有1個鐘頭。咩啊？可以錄1個鐘。我應該 over。over 應該唔止啊。我可以 over 1個鐘啊。睇後鏡頭喺嗰度。唔係啊，鏡頭喺呢度，1、2、3個啊。招美啊！我要低炒喎，唔同角度，唔同角度。喂，大家擺唔同角度俾佢。擺唔同角度啊，唔該。有我啊！你嘅嘢好啲。邊個位啊？你中意啦。我哋實就你㗎。喂，揀個乾少少嘅位喺度拍得唔清楚。就呢度啦。好啊。喺邊度跳啊？你中。阿叔，要跳10下。快啲啊！唔好嘥時間。咪住先，我哋影下呢度係邊度嚟嘅。我哋一齊。有人叫嘈。打嘢攬住。開始啦！望下個天，望下個月亮。係。好似跳求雨舞啦。又話跪地一下。咩啊？我又話跪地一下。10下都得啊嘛。唔準笑喎。講咗㗎嘛，唔準笑。等陣先，唔準笑，計過。唔準笑。唔得喎，好似跪喺度個氣氛好啲喎。跪喺度個氣氛好啲喎。落雨啦，得啦，搞掂啦。你笑啊！你全程都係笑㗎喎。我冇笑啊，睇住你依起。快啲啦，唔好。嗱，唔得，你睇求其啊！算落跪喺度一下算啦。喂，唔得喎，單膝跪嘅咩？算啦，求婚算啦，阿嫂上嚟。我俾話女仔得啦，完啦，俾人笑啦，俾人笑啦。你快啲做完咪唔怕咯。跪低一下。阿嫂，反正都爆咗咯，係咪啊？影住佢。阿嫂。哇！咦，你都唔認真嘅？好認真。係咯。可以一齊跳求雨舞啦！你猜輸咗啊！跳咗啦！你咪諗住咁計數啊？你要幾多下先？嗌俾5下啦，嗌5至5下。好認真喎，一齊望住我，準備啦！哇！3啊！5啊！但係你好似一路喺度笑㗎喎。是但，俾人望住。放過你。